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嚟到長毛簡易分享時間啦。話明簡易啦，今集梗係做啲簡單嘅嘢噶啦。而家見到台面上面有兩個洋葱，好明顯今次我哋做啲係同洋葱係有關係嘅。洋葱除咗可以用嚟做 side dish 之外，亦都可以用嚟做湯嘅。嗰陣就係大家成日都聽到嘅洋葱湯啦。今次我哋就會用翻上次做好嘅牛膏湯嚟煮一個洋葱湯。今集簡易洋葱湯。做洋葱湯嘅材料基本上都好簡單嘅啫，除咗洋葱之外，另外會需要用到牛油、麵粉。點解會用到麵粉呢？麵粉其實係令到個洋葱湯更加結身啊，同埋會有少少黏嘅效果，所以飲落去更加滑啊！可以，因為先嚟處理咗洋葱先。整洋葱湯有樣嘢要注意嘅，就係洋葱嘅切法。如果你想煮出嚟啲洋葱就係見到一條條嘅，就順紋切；如果你想煮出嚟啲洋葱係爛晒嘅，見都見唔到嘅，就要打橫切。點解呢？因為如果你順紋切，佢洋葱嘅纖維係長噶嘛，煮嘅時候就冇咁容易破壞咗佢啊，就唔會變咗一劈劈。但係如果你打橫切，你將啲洋葱嘅纖維切斷晒佢，做到好短好短好短，煮出嚟嘅洋葱呢就會好易爛。所以你哋會見到通常沙律嘅洋葱係打橫切，因為方便你食。但係如果你煮嘢食嘅洋葱，你會叫佢打直切嘅，就係因為煮完出嚟仲可以見到一條條洋葱，就係咁解啦。就唔係好似網上有啲人咁講，打直切同打橫切係冇分別嘅，因為有啲人真係咁講㗎。我而家第一件事先將啲洋葱切咗條先。如果你想方便切出嚟容易散開嘅，你可以先將個尾度輕輕 V 型咁切一切，切走咗個根部先，跟住順紋切，唔好切得太薄，因為切得太薄一樣都會好容易煮到爛嘅，所以有少少厚度，切到一條條就得㗎啦。另外，如果有可能有啲朋友刀工唔係咁叻嘅話呢，仲有另外一個切法，先切一半啦，都係去咗個根部先，跟住先將個洋葱分咗兩部分先，稍微咁一撳住佢，咁樣都可以嘅。總之一定要將啲洋葱切做條就得㗎啦。洋葱切好晒之後，而家就嚟開始煮啦。先落咗啲牛油先，細火煮溶咗嚿牛油先。牛油溶晒之後，開翻中火燒一燒熱個牛油。牛油滾啦，開始我就倒晒所有洋葱落去，跟住開大火，因為洋葱會出水。如果想洋葱湯好味嘅，你要將個洋葱炒到上色，即係類似 caramelizing onion。咁有啲人炒洋葱就會落糖嘅，呢個係方便嘅做法。但係如果以傳統上嚟講，我哋係唔會落糖去炒洋葱。點解呢？因為白洋葱佢本身係有甜味嘅，我哋係會通過不斷咁翻炒，將洋葱裏邊嘅糖分炒佢出嚟，你先至可以飲得到洋葱本身嘅甜味同埋味道嘅。如果你落咗糖呢，就唔同噶啦，嗰個甜味係。有啲人落糖嘅原因就係等佢加快咗洋葱上色，因為你落咗糖之後有糖色嘛，炒咗出嚟。但係嗰啲糖色咧係嚟自加落嘅糖，唔係嚟自你本身嘅洋葱嗰啲糖色。當你洋葱開始炒到佢乾身啦，冇乜水出咧，就轉翻中火。如果你長期一直用住大火咧，就好容易將洋葱炒燶晒嘅。記住我哋將佢炒上色，唔係要整燶個洋葱。呢個時候你會開始見到個底有少少焦嘅，嗰啲就係洋葱嘅糖分嚟噶啦。落少少水落去，溶翻個底嗰啲味出嚟，盡量保持住唔好燶啊，因為如果你燶咗，你個湯就有苦味噶啦。你會發現每次加完水，溶咗個底嗰啲渣出嚟之後呢，你個洋葱係會深色咗好多嘅，每一次都會再深色啲嘅，但係呢個程度都未夠嘅。你會見到無論我點樣炒佢呢，啲洋葱就係一絲絲一條條嘅，呢個就係打直切同打橫切嘅分別啦。當你所有洋葱都炒到上色啦，好靚仔啦，而家啲洋葱啡色啦。有啲人會再炒深色啲嘅，但係其實如果太深色咧就唔好睇噶啦，會通常我自己就會炒到呢個中等程度啦，叫做。然後你見個底開始又有啲渣啦，
呢個時候千祈唔好再加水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就落麵粉先，將所有麵粉加晒落去，兜勻佢，炒勻咗之後，我哋就落牛高湯啦。可以落完牛高湯之後，刮翻個底。呢個時候先再煲翻滾先，煲滾咗之後轉細火，等佢慢慢煮，煲佢大約半個鐘頭至45分鐘左右，或者煮到佢得翻2/3就可以啦。因為我哋而家牛高湯啱啱先落咗去同洋葱一齊煮，要等佢個味濃郁啲啊，所以我哋要煎低少少嘅，同樣都要將面頭嘅泡吸走佢。先大慢慢煮啦，差唔多啦，都已經半個鐘頭有多啦，咁我哋可以熄火，跟住就可以擺盤啦。然後加少少麵包喺頂頭，咁可以用白吉或者可以用白方包嘅，視乎翻你屋企有咩麵包。喺麵包上邊加少少芝士碎，可以加帕瑪森都可以嘅，鹹鹹地。最後一個步驟，我哋就係將佢擺落焗爐，開頂火，燒溶啲芝士就可以噶啦。燒溶晒所有芝士就可以噶啦，而家等佢大概燒5分鐘就可以啦。我哋5分鐘之後就可以攞翻佢出嚟。好，已經5分鐘啦，可以攞翻佢出嚟。但係攞嗰時要小心，因為隻碟熱嘅。可以見到芝士溶晒嘅，芝士就有少少上咗色，啲麵包又索咗少少湯汁，呢個程度就啱啱好噶啦。咁個洋葱湯亦都完成咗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我嚟試一試味，啲麵包索晒洋葱湯嘅味啊，好香嘅洋葱味，個湯好甜，個甜其實真係嚟自洋葱嘅啫，冇加過任何糖，依然可以食到一絲絲嘅洋葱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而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